呢塊係真正而家市面上最新款100% 嘅膠原面膜。成塊咧，佢唔會溶啲？你睇下，哇！你白咗好多啊！嗱，呢一個咧，啱啱2日前成個貨櫃喺香港嚟到呢一度。澳洲品牌同一個品牌 Laquils 佢全新推出呢塊面膜咧，大家你要坐穩啊！成塊面膜係由3種膠原整出嚟㗎，佢本身塊面膜紙已經係膠原嚟㗎啦。面膜紙都係膠原。係啊，即係可以溶埋嘅。係，佢越用越細，同埋係會溶解得㗎。哇！嗱，個排場勁唔勁啊？哇！有上下之分嘅。嗱，呢一 part 就係上面。教埋大家點用先。呢個就係下面。呢塊面膜咧薄到你睇下。佢成塊係膠原嚟㗎，你知唔知呢個面膜咧？人皮燈籠面膜入邊咧用嘅3種膠原，第一佢有由頭先填充丸我講到口水都乾埋嘅3型膠原，3型BB 膠原，幫你敷完即刻沖餐你個皮膚支架，反地心吸力你所有鬆嘅位置。第二137 collagen 啊，嗱我介紹下先，3型膠原咧就係做承托力嘅。1型膠原咧，佔咗我哋個皮膚同埋我哋身體嘅血管咧，高達90%嘅。佢幫你重組膚質，將你嘅膚質粗糙啊、凹凸不平啊、毛孔粗大嘅咧，就幫你做一個修飾嘅。17型膠原咧，原來係我哋血管咧裡面最重要嘅一個組織。咁原來17型咧係負責 maintain 去確保我哋嘅血管輸送血液咧，由我哋嘅細胞嘅帶氧能力同埋帶氧氣同養分能力，keep 住皮膚睇得出嘅健康同埋粉嫩。呢個面膜咧，每次敷15至20分鐘，1個禮拜做最多2次就夠噶啦。因為佢成架膠原嚟噶嘛。係咯。哇！阿 May， 我想講你會愛上呢個啊！你知唔知咧？佢仲可以根治炎症啊！你嘅泛紅啦、炎症類啦，全部可以緩解開。佢會慢慢越嚟會收縮嘅。其實敷到15分鐘至20分鐘已經可以除得落嚟噶啦。係啦，唔使等佢透。唔使等佢透嘅。你得唔得啊？我幫你攞起頭髮先。好，嚟啦！我驚你會愛上呢塊面膜啊！係啦，咁咧就同普通嗰啲咧，即係纖維面膜好唔同。但呢個係全塊膠原嚟㗎。冇氣泡啦，唔會令到我有皺紋啦。呢啲面膜我好中意嘅。香港咧，如果你咧擺落水咧，佢就係咁樣噶啦。因為咧，佢就喺全球都有做直播帶貨。你無論喺抖音啊、小紅書或外國都有，佢擺落去咧係會溶嘅呢個面膜。呢個面膜係因為咧佢係膠原嚟噶嘛，膠原係溶於水㗎。咁所以基本上呢個面膜咧，我哋皮膚會有濕氣㗎嘛，佢會慢慢會溶解吸晒到入。呢塊係真正而家市面上最新款真正嘅100% 嘅膠原面膜，唔係講緊淨係個成分，係佢個 texture 都係膠原。好啦，嗱，其實都差唔多阿 May 咧，你攞啦，你都敷咗15分鐘噶啦，搣落嚟啊！好香嘅面膜啊！敷完之後咧係頭先我講又會 tighten 啦，嗱，成塊咧佢唔會溶，亦都唔會透，但係佢薄咗嘅。哇！你睇下啲光澤，你睇下，哇！你白咗好多啊！Lian，你睇下，係咪好正啊？佢白過我啊！係喎，你成塊。你頭先仲話你黃嘅？啊係啊，有啲黃黃。你頭先我試同埋啲紅印，同埋你見唔見到紅印？頭先個埋線針咧？係啦，喺度啊，仍然喺度嘅埋線針。呢個面膜係堅有料啊！係啦。